Hello， 大家好，我是肥仔杰。今日是2022年的10月24号，今日这一条片是第二条片来的，有两样东西想跟大家讲一讲。首先第一样东西就是近日有消息指北约的情报官员呢，直指全球首富 Tesla 的创办人马斯克呢，竟然有份参与到今年八月的时候，佩洛西访台之后，我们解放军包围台湾的行动啊，甚至直指呢，就说马斯克呢，就是间接参与了整个军事行动，负责帮手包围台湾啊。成件事出咗嚟之后呢，震惊咗全世界啊。马斯克唔系话好撑美国嘅咩？突然之间做咩调转枪头帮中国呢？嗱，一阵间会同大家详细讲下呢件事噶。咁另外咧，第二样嘢要同大家讲嘅咧，就系早两日我哋国家嘅二十大咧就正式闭幕啦。喺度咧，我都想分享关于两个我自己认为嘅睇法，包括近日有人讨论胡锦涛好似要人参扶呢一样嘢啊，喺外国或者西方媒体咧，竟然抹黑渲染。嗱，一阵间咧都会以正视听，亦都会同大家分析下呢件事噶。喺影片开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俾个 like 呢条片，分享呢条片出去，等更多人收睇肥仔杰嘅频道。都希望大家可以咁右下角订阅，开埋个铃铛铛，咁你就唔会错过肥仔杰任何一条新嘅影片啦。嗱，好啦，首先第一样嘢咧要讲嘅咧就系 Elon Musk 啊，亦即系 Tesla 嘅创办人，中文名咧就叫马斯克。咁啊，好多人咧都对佢咧个名唔会陌生，亦都系觉得系熟悉噶啦。咁而佢为之熟悉，应该咁讲，近呢一年嚟，世人除咗对佢嘅 Tesla 感兴趣之外咧，相信另一件事咧就系关于佢嘅 Starlink， 亦即系佢嘅卫星系统啊。嗱，呢个 Starlink 系统咧，亦都系帮咗乌克兰咧喺整个俄乌战争入边去恢复通讯噶。所以啊，当时 Elon Musk 咧，亦都系获得呢个乌克兰嘅人民啦、美国嘅人民咧，就大幅去赞好佢噶。但系近日细估唔到啊，喺台湾中央社咧就报道话，引述北约嘅内部资深官员咧，就系批评呢个 Elon Musk， 就话佢咧同中国嘅关系咧就系过来甚往，甚至啊就直指 Elon Musk 咧喺啱啱过去嘅八月，亦即係佩洛西访台之后，我哋嘅解放军进行包围台湾岛嘅实弹军事演习入面咧，係協助咗我哋嘅解放军去监控台湾嘅军事情况。哇，成件事十分峰回路转，搞乜鬼嘢啊？唔係话好崇尚咩民主自由，好支持乌克兰嘅呢个马斯克，竟然调转枪头帮中国，搞咩啊？嗱，根据台湾中央社喺10月22号嘅报道啦，咁佢就话呢，由于2017年嘅时候，腾讯呢就买入咗马斯克名下嘅 Tesla 5% 嘅股份，咁而马斯克即係 Elon Musk 嗰边呢就话 Tesla 呢喺对于腾讯嚟讲呢，腾讯系 Tesla 嘅一个投资人同顾问，而且呢喺 Tesla 喺2019年喺上海开呢一个厂嘅时候啊，係获得中国政府嘅特殊待遇㗎。咁加埋啊 ,Elon Musk 近排針对住俄乌战争台海嘅局势嘅一啲言论呢，成日都有争议㗎。嗱，当中好似啊 ,Elon Musk 竟然话支持台湾系一个特别行政区，嗱，引嚟呢嗰啲台湾人嬲嬲猪，又引嚟呢美国嬲嬲猪，唔知系咪因为咁啦，夹眼呢就老屈砌佢山猪肉啊，就话呢佢系近排有份参与到呢就系中国解放军对台嘅一啲军事行动。哇，成件事真係好犀利。咁佢嗰个所谓嘅北约官员啦，呢个台湾中央社所引述嘅，嗱，唔知真定假㗎，可能係老作㗎咋。佢就话由于呢呢个腾讯有 5% 嘅股份啦，咁又获得中国嘅待遇开厂啦，然之后佢仲话喎，由于 Tesla 呢喺中国呢积极发展电车，咁所以呢喺北京嘅施压下呢可能就会帮手。而且最重要呢就话啦，8月16号
佢曾經即係呢個 Elon Musk 啊，就曾經為中共中央網絡安全和資訊化委員會辦公室主管嘅雜誌《中國網訊》咧，就係撰寫一篇叫做《相信科技創造美好未來》嘅文章，咁啊成為咗咧。就是这个杂志一月创办以来的第一个外籍作者。那他们就说了，哇，又帮中共写文，然之后又做这么多事情。那好大机会呢，他是有份参与在内的啦。嗱，我唔知 Elon Musk 聽到呢个消息呢会唔会觉得呢自己呢係俾人老屈。咁但係好老实讲，就算呢单嘢老唔老屈都好， Elon Musk 近排好似又真係几偏帮中国喎。亦都係对台湾人民都提出咗一个几好嘅建议喎，就话不如行下一国两制喎。相信呢一度呢大家就可以分享到好多经验啦。到底一国两制系成功与否，相信每一个香港人呢都可以感受到，亦都会知道。咁啊，我哋一定要积极将呢啲资讯呢就话俾啲台湾人民听，等佢哋千祈唔好咁驚。咁啊，欢迎大家喺下面都留言讲下你自己嘅睇法啦。好啦，咁啊，讲完呢样嘢呢，我想讲第二样嘢啊。第二样嘢呢就要讲到呢近日嘅二十大会议啊。嗱，喺早两日亦即係10月22号啦，二十大呢就完美闭幕，亦都系整个过程呢可以形容为胜利闭幕㗎。咁但係呢，对于呢一次嘅闭幕礼呢，就衍生出好多好多嘅舆论啦。当中呢亦都包括好似我哋嘅国家前主席胡锦涛呢，就系喺中途离席啊，同埋呢就佢要人參扶呢一下呢，亦都係引發呢好多輿論，當中亦都包括西方嘅媒體抹黑啊。咁所以呢，喺度我都想分享下我自己嘅睇法，當中亦都係包括二十大我嘅初步嘅觀察啊。嗱，最主要呢我係針對兩樣嘢去做觀察㗎。嗱，首先第一樣嘢呢就係關乎到修改黨章，而第二樣嘢呢就係關乎到台灣嗰邊嘅情況啊。嗱，首先就住修改党章呢一样嘢啊，嗱，全体呢出席二十大嘅党员呢都有支持㗎。咁而喺冇人反对冇人弃权嘅情况下呢，就係完成咗投票。但係啊，嗱，胡锦涛呢就喺表决前呢就係离席。咁但係喺佢离开之前呢，就有向习近平主席呢就係示意，亦都拍一拍呢李克强嘅膊头㗎。咁我喺度呢，我将会解读系咩呢，就系习主席呢喺认为未来嗰五年呢，由于地缘政治嘅风险呢系难以评估同预计，亦都系呢风险好大呀。而党人呢系统一嘅思想，比任何之前嘅时间呢都显得特别重要。所以啊，修改党章呢一样嘢呢系获得全票支持，显示呢中国或者中国共产党啦，喺以习近平为核心嘅党中央领导嘅情况下呢，党员嘅思想呢系高度统一㗎。而外媒嘅套路呢就向来好多年都冇变㗎。睇到胡锦涛中途离席，江泽民呢就冇出席表决，系唔系代表佢哋对党章有异议，甚至呢系反对习近平主席呢？而我自己嘅观察就系，梗係唔係啦。嗱，習近平主席嘅閉幕講話入面呢，係以毛澤東思想啦、鄧小平理論啦、三個代表啦、科學發展觀啦，同埋新時代中國特色社會主義思想呢係並列㗎。講明咗呢，習主席係非常之重視中國共產黨嘅傳承，同埋呢係肯定咗各個領導人對建設黨同國家嘅貢獻。嗱，又有外媒呢就喺度煽風點火啦，就話習主席呢就要超鄧趕毛啊，就係超越鄧小平追趕毛澤東。嗱，我客觀地呢可以分析習主席嘅閉幕發言㗎，認為呢佢係對前度嘅領導人呢係十分之尊重。嗱，呢個必須要指出㗎，習近平主席喺佢嘅發言入面，就算佢提及新时代特色社会主义思想，喺前面呢係冇加上自己个名㗎。即係佢嘅讲法唔会话
在習近平新時代特色社會主義思想咁樣去講嘢㗎。嗱，講明咗啲乜嘢啊？就係、是、習主席將自己嘅定位咧，就係、是、承先啟後啊。嗱，呢一個好重要啊。咁亦都係咧，將自己定位成為承先啟後嘅重要領袖，冇將任何要超越前人嘅想法咧，係擺出嚟嘅。就好似清朝嘅雍正皇帝咁，战战兢兢，既要守城，更要开拓未来。嗱，而习近平要咁做咧，正正就系因为时代嘅驱使，唔做唔得。否则啊，外部嘅势力咧就将会越嚟越猖狂，无所顾忌，中国咧亦都会失去更多。嗱，西方國家佢哋選擇性咧就以胡錦濤中途離場咧，或者係缺席咧，係做一個大做文章。咁啊，今次咧又點解唔提及宋平咧？嗱，佢以105歲嘅高齡全程出席20大嘅大會，表決嘅時候咧更加支持會上邊咧各個決議。是不是有力地去说明了讲明了习近平主席领导的情况是深得民心深得人心呢？连走到去台湾的啱啱今日朝头早嗰条片都跟大家讲过 ,Philo Wong, 废老王黄毓民呢都话啦，喂，二十大会议上面习近平的讲话冇中国人会反对。嗱，呢一番说话呢，由呢一位前反對派攬炒派嘅頭目啦，可以咁講啦，喺佢嘅口中入面講出嚟，喂，難道仲有其他嘢比呢一句說話更加有說服力咩？嗱，除此之外啊，針對住黨章嘅修正版，係冇見到解決台灣問題、實現祖國完全統一等等嘅對台灣嘅一啲論述啦。咁我咧就即刻睇睇西方媒體係點樣講噶啦。嗱，不出所料啊，佢哋就將呢樣嘢咧加鹽加醋啊，就指出咧就話針對住喺黨章嘅修正版入邊，喂，佢唔加台灣落去，有咩解讀咧咁樣？嗱，喺外媒嘅解讀咧就話啦。第一點，首先咧，為咗要全黨一致通過呢個黨章嘅修正案啊，習主席咧特登就唔加呢一個項目入去，去等啲人去妥協噶。嗱，第二點咧就話習近平驚咗美國嘅震懾，尤其係拜登多次話要出兵台灣，咁加埋咧俄羅斯入侵烏克蘭嘅重蹈覆轍啦，就驚踩佢嘅陷阱，所以咧就退縮咗咁話喎。嗱，先唔好分析外媒嘅講法具體嘅內容，但係初步睇嚟講，無論你係退縮又好，妥協都好，佢哋嘅論述都分為對內對外。我自己嘅睇法咧，就認為啦，習近平主席咧攻唔攻台嘅呢個決定咧，喺開幕式嘅講話入邊咧，都已經表達得好清楚噶啦。是咩呢？就係、是、習近平主席話和平統一一國兩制係實現兩岸最佳嘅方式。中央堅持以一個中國嘅原則、九二嘅共識，堅持團結台灣嘅同胞，去支持島國內外愛國統一嘅力量，堅決反對台獨嘅促成。報告入面亦都講明，喂，解決台灣問題、實現祖國完全統一係黨入面矢志不渝嘅歷史任務嚟㗎嘛，係中華兒女全體中華兒女嘅共同願望，係實現中華民族偉大復興嘅必然要求。中央要牢牢把握兩岸關係嘅主導權同埋主動權，而且亦都提及過堅決唔會承諾去放棄使用武力。呢度就已經完美解決、完美知道啦。外媒點樣抹黑都係冇用嘅。嗱，既然二十大咧就確立咗以習近平為核心嘅中國共產黨中央領導嘅強勁領導嘅能力，對於台灣嘅論述，無論係由習主席喺開幕式親口講出嚟啊，定係喺黨章入面嘅修正案用寫出嚟嘅方式去表達呢，同樣都係有權威性嘅。
而我自己认为啊，就算唔喺党章修正案入面指出，系习近平保持对台湾政策灵活性嘅决策嚟嘅，绝对唔系嗰啲外媒所讲咩懦弱啊，咩惊咗美国嗰啲咩力量啊等等，绝对唔系啊！嗱，简单而言啦，同大家总结一下啦，即系习近平主席对台湾嘅政策咧，唔单止冇将台湾人咧就系排除喺外面，更加系冇排除嗰啲所谓嘅外部势力嘅代理人，即系佢亦都好明白，就系、是、喂，就算你民进党几百厌都好，只要你一日承认自己系中国人，我哋嘅国家都会等你浪子回头金不换，等你有改过自身嘅机会。嗱，对于习近平主席对台湾人嘅呢番苦心，嗱，台湾人就真系唔知佢哋深收到啦。我就喺度奉劝佢哋啦，即系台湾嗰啲当局民进党嗰啲咧，唔好再嗱，我之前嗰条片同大家讲过咩叫愚民政策啦，咁啊，喺度唔好再搞啲愚民政策啦，唔好再搞啲台湾人啦 ，OK？ 台湾需要真真正正知道中国系真正嘅中国，而唔系停留喺幻想入边，觉得中国仲喺度挨穷一穷二八。我哋已经完成咗首个100年嘅任务㗎啦。我哋亦都系脱贫攻坚战已经完成咗㗎啦。中国系全面脱贫㗎啦。而家如果你问我台湾如果而家呢一刻收返返嚟成完成咗统一嘅伟大大业嘅话，反而增加咗我哋要脱贫嘅一个任务添啊。台湾系成为咗中国唯一需要解决脱贫呢一个问题嘅一个地方添啊。嗱，唔知大家认唔认同，欢迎大家下面留言讲讲你自己嘅睇法。咁今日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鍾意肥仔杰影片嘅朋友，希望你可以畀个 like 呢条片，分享呢条片出去等更多人收睇肥仔杰嘅频道。都希望大家可以咁右下角订阅开麦隔篱啷啷，咁你就唔会错过肥仔杰任何一条新影片啦。我哋下次再见，拜拜。